呢一堆咧完全係自家製嘅迷你水晶棒，或者可以叫有人中意叫佢做靈氣刀。咁但係靈氣刀通常好大支嘅，咁但係呢個係配合一啲唔同嘅水晶碎石原礦，所以就會比較細支一啲。因為冇人做呢樣嘢嘅，基本上。當然啦，你可以做加大版嘅。我哋有即係大支啲嘅玻璃管去擺唔同嘅碎石，咁呢隻就會比較細啦。咁呢個係縫合水晶，呢個係阿富汗嘅碧璽碎石原礦嚟嘅，所以係冇打磨冇拋光。呢個比較特殊啦，鈦鐵礦可能你都未聽過。其實佢有啲似金鈦晶裏邊嗰個黑色物體，但係佢亦都唔係完全係。OK， 咁呢個係大家好中意嘅舒區萊，而呢個舒區萊嘅碎石都係冇打磨拋光㗎。佢呢個磨法咧係好天然，但係好難解釋俾你聽啦嚇。但係佢係冇拋光，所以呢個顏色係完全純色嚟嘅。咁呢一隻就係巴基斯坦嘅祖母綠，天然綠啊嚇，所以佢個綠係比你喺某啲網站見到嘅祖母綠係比較綠嘅，即係個顏色比較靚仔嘅嚇。咁你自己諗下其他網站係咩啦？好啦，咁呢啲就係暫時做咗5款嘅迷你水晶棒靈氣刀。咁你可以做咩咧？咁好多人愛嚟開陣啦，愛嚟淨化你嘅水晶啦，或者當係一個守護水晶都可以嘅。你咁樣整嘅時候咧，你呢度加條繩就可以戴噶啦，做飾物都得。不過呢個係玻璃管咯，咁所以就小心整爛啦嚇。咁呢個係普通麻繩啫，係啦，咁就有呢個嘅概念做法。咁將來裏邊呢度可唔可以轉其他水晶都係可以嘅。咁加長版咧將來有機會再 show 俾大家睇啦。拜拜。